我必須要同佢講清楚，因為佢之前咧，佢咪連咪上嚟嘅時候咧，佢男朋友，佢叫佢男朋友啊，俾個交代佢啊，所以我今日知我都要必須要佢連上嚟，要佢俾個交代我啊，小燕姐姐。你要咩交代啊你？我講唔清啊，我而家發個電話號碼俾你。你發個電話俾我啊，你叫我聯繫佢上嚟啊？係啊，你等等我吓，我練唔練好啊？講真嘅喎，你哋覺得練唔練好啊？直播間嗰啲人，使唔使無視嘢封釘啊？我已經擺俾你啦，我已經擺俾你啦。唔係啩？練唔練啊？好多事嘅喎，咁樣。尾數8127啊，你幫我啦，唔係啊，哥哥你仲讀埋出嚟啲發，喂你個溫喎，你唔好讀出嚟得唔得啊？你讀出嚟嘅話都會影響喎，大佬好封號嘅噃。你等等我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咁樣嘅話，你咁樣嘅話，我放你落去嘅喎。我係想問清楚佢個 B 究竟係邊個㗎？佢而家當我係乜嘢啊？當你係乜嘢啊？我等下先嚇，你等等我嚇。你叫阿強啊？你話叫我強啊？係啊。我叫你阿強啊？你叫咩強啊？你就話叫我強咗，你叫咩強啊？我叫何永強啊！我叫何永強。哦，喂阿正義啊？阿正義啊？你係邊位啊？我小賢姐姐，你唔記得咩？前幾日練過啊？佢應該入咗我直播間，你等下我嚇。誒，點解有回音嘅？係我有回音，我台手機定係點樣？聽到啊，而家聽得到。你等下我打一次電話嚇。我啱先唔好意思，我 cut 咗你線。我點解 cut 你線咧？我係小圓啊。我啱先講過噶啦，因為啱先咧有個叫阿強嘅，佢入咗嚟直播間，佢叫永強。佢叫我，佢叫我咧叫你入直播間，因為你唔聽佢電話係咪？你識唔識得佢啊？佢做咩連上嚟㗎？我同佢冇關係㗎喎，而且我同佢唔係好熟㗎嘛。我已經咁我問你，你識唔識佢啊？問你一句話，你識唔識佢啊？識識地啦。識唔識？識。我唔係，我已經同佢講得好清楚㗎啦。我叫佢唔好喺直播間嗰度亂講嘢㗎。即係小燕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同佢冇關係㗎。你可唔可以？咁你識定係唔識啊？我唔係好識佢，但係知道呢個人咯。咁你入嚟啊！佢話同你有關係嘅喎，佢又想你俾個交代佢喎。你到底識定係唔識？係啊，你cut咗線啦！你冇我識唔識啦？嗰個人有問題㗎，你冇聽佢亂噏廿四。但係佢唔肯落線喎，我同你講喎，我而家同你傾咗成半個鐘㗎啦喎，佢好激動㗎喎。激動啊！你唔覺得佢？你唔入嚟嘅，我就直接佢講㗎啦喎，你入唔入嚟啊？唉，好啦嚇，我入嚟啦咁啊，我去你直播間度啦。你而家即刻入嚟啊！好。佢話同你唔熟㗎喎。咩話？同我唔熟？係啊。佢話唔識你嘅喎，一等就知佢熟唔熟啦。我話你知啊，阿倩姐姐，3年前我就已經同佢一齊噶，佢同我唔熟。3年前同你喺埋一齊啊？可能咧3年之後，可能人哋拍你，可能後邊唔熟咧，係咪？之前熟，後邊唔熟咧？我同佢一齊咗好耐噶啦。好耐嘅問題，人哋都要結婚咯。依家都係即係我3年前同佢一齊，我直到依家噶。直到依家點解人哋會拍拖，人哋會揾你啊？你等下先，冇人連咗上嚟喎，佢話我唔夠膽連啊！你等下我打多個電話，要冇？你需唔需要啊？要啊，真係要。佢應該我打就俾佢都打唔到啊！我打多次電話俾佢。係咯，你快啲打啦俾佢啦！我真要問清楚佢係咩關係啊！唉，喂？你到底連唔連啊，靜怡？你唔連嘅話咧，我就直接同佢傾噶咯喎。佢同你傾乜嘢先？我依家就咪近嚟咁咯。我依家入咗你直播間啊！點解你唔連呢？嗱，你連唔連？我唔見到你連啊！老實講啊！咗啦，嗰個匿名啊！喂，阿正義啊！你同佢熟唔熟噶？你同呢個阿強？我同佢唔係好熟噶咋？你同佢唔熟，點解佢叫你俾個交代你嘅？佢變態嘅咩？佢亂咁呃噶咋？我連佢住邊度啊？佢阿爸阿媽叫咩名我都唔清楚。你話我同佢熟唔熟啊？嗱，咁阿強，你唔好去砌人哋生豬肉喎！人哋唔識你喎，你連上做乜嘢？大話，你點解？你講啊！你咁激動做乜鬼啊？你真係同我唔熟吓？老豆老母都見過晒，你同我唔熟咩呀？你老豆大話喎，陳正嘅。咁你個人，你真係吓熟唔熟啊？你使唔使咁緊張啊？你真係好嘢啊！你真係點可以咁樣？點可以咁樣講話我唔熟啊吓？咁到底熟唔熟啊？我得張床啊，係啊嘛，你唔好我得張床啊，都仲有佢條毛喺度啊，唔熟。喂，你夠膽話唔熟？你想點啊你？你咩意思啊？你喺度咁多人面前喺度講呢啲嘢，你知唔知醜嘅啫？亂咁講嘢啊！真係啊！我咩？你間床？喂，你間床有條毛關我叉事啊？呢條毛係你自己跌嘅係咪？唔係我嘅係咪啊？
咁我問你，你點解留條毛喺阿強嗰張床嗰度啊？點解你會有毛髮喺佢張床嗰度啊？喂，小圓姐姐，嗰條毛係我嘅咩？佢有咩證據證明係我㗎？哎呀，佢知道我 number， 我又唔知道。咁到底咩狀況？你講，你哋兩個講啦。有毛留喺人哋嗰度嘅，點解你會留毛？我嗰啲毛有咁長嘅咩？陳靜怡嚇？喂嚇？唔即係唔係你唔通我㗎嚇？長攣攣喺度唔係你唔通我㗎？喂，你真係搞笑啊！你講啲咁嘅説，你真係講啲咁嘅説話，你真係話唔識我哋嚇？你夠膽咁樣講？喂，你係咪發噏風啊？呢度亂噏乜嘢？你條毛長定？呢條毛長短關我叉事？我點知你嘅毛長定係短啊？真係啊！我睇過咩？我冇睇過你嘅喎。哦，即係依家就唔認啦，係嘛？嚇！多謝呢個朋友。我床頭仲有張，我床頭仲有張相喺度，你冇得抵賴過啦。你唔好噏多度噏喎！我都同你講清楚啦。我淨係當你普通朋友㗎咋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喺度亂講嘢啊？你真係好煩啊！仲喺度講毛，真係你知唔知醜啊？真係成千人成萬人咯，喺度講毛，你快啲躝翻落去啦！亂咁噏嘢，躝翻落去。唉，我躝翻落去，我今日叫阿小圓姐姐練你啊，都係因為我想問清楚你啊，打嘅電話俾你都唔聽，因咩事啊？喂，你一日咁打咁多次啊，邊個得閒聽你電話啦？你都騷擾人嘅，真係啊！點聽啊？小圓姐姐，你咪同佢講嘢，你直接同我吸一個線啦，佢好煩啊！你問下直播間嘅人，直播間嘅人吸唔吸啊？喂，喺度亂噏嘢，喺度亂噏落去啦你唔好喺度亂講啊！嗱，咁因為佢自己又花咗錢嘅，你又花咗錢嘅，我冇權力吸人哋嘅喎，呢個係一個情感連線節目嚟嘅。咁你話佢講粗口啊，點樣啊？我可以 cut 佢落去啫。問題佢冇啊，佢連上嚟訴說佢自己嘅故事嘅喎。你到底咩情況啊？其實你講啦，老實講啦，咩狀況㗎？你兩隻嘢？佢同你講嘅啫，我點解要聽你哋講啊？仲有你條粉腸啊！你唔好喺度亂噏24啊！你嗱，呢個哥哥我問你啦，你同佢有咩關係？嗱，佢有男朋友嘅，你係咪第三者？佢有禮物，佢就係第三者。佢做咩第三者啊？佢點做第三者啊？佢有男朋友嘅喎，佢就嚟結婚嘅咯喎。佢同我一齊咁耐，3年啊！我同佢一齊嘅時候啊，佢啊都未同依家嘅條仔一齊噶。咩啊？哇！你呢個咁嘅陳靜怡嚇，當初係又話你係中意我嘅啊，又話要喺我間餐廳度做嘢啊，咁我即刻安排啦嚇，每個月都俾你8000啦嚇，平時啊唔夠使啊，我都即時轉帳俾你啦，你都話唔識我嚇？咁有冇轉帳記錄先？當然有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仔？咁即係話佢同你有轉帳記錄噶喎？轉帳記錄有點啊？轉帳記錄啊？咁你都識講啦，你去餐廳噶嘛？咁我去你嗰度消費轉嚟轉去好正常啫。轉嚟轉去有8000蚊，每個月固定嚇。咁你即係咩意思啊？咁我去嗰度做嘢啊嘛，我打工嘅啫，咁佢發工資俾我喎，咁呢啲係啊，咁好正常啫，係咪？你係老細，我係員工，你唔通你唔使出糧俾我啊？咁呢啲轉帳記錄啊，算得乜嘢啊？可以做咩證啊？係咯，你出糧嚇？咁你平時嗰啲咧嚇？平時嗰啲520啊、1314嗰啲又係要出糧俾你㗎係嘛？咁即係話人哋係真係付出咗嘅喎，你到底同佢有咩關係啊？呢個靜怡，你死火喎，同你講喎。咩啊？佢嗰啲520、1314啊，咁工資啫，佢話俾我嘅獎金嘅啫，咁呢啲又算得乜嘢啫？你唔好講大話啦，你講大話，你肯定同呢個男仔有關係嘅，你唔使講啦。呢個哥哥你係而家咩狀態啊？你話就話係做嘢啫，你有真正嘅返過工咩？嚇？你電話喎？我做咩嘢冇？我做咩冇返過工啊？有邊個人可以證明到你返工啊？你自己諗啊！咁你到底啲咩情況嘅？咩冇人證明我返工啊？咁你個餐廳係咪有嗰啲小眼睛嘅嗎？攝像頭嘅嗎？可以證明㗎？咁你到底點樣嘅？姐姐仔，你到底同佢咩關係嘅？到底點樣㗎？我同佢係僱傭關係嚟嘅咋，我同佢冇乜關係嘅，淨係僱傭關係嚟嘅咋。你唔好喺度亂噏24。你講埋呢個直接情況啦，你唔好喺度忽悠啦。呢個哥哥到底咩狀況啊？究竟？喂？僱傭關係嚇？你喺我張床度返工係真？哇！你到底咩情況㗎？我夠你無，我夠你無恥。點無恥啊？你係一邊咧就係享受住同我一齊咧飲我嘅食我嘅住我嘅一個屈美十
你居然同第二個閪仔準備搞結婚嚇，兩家茶禮，點解定義你到底？影響嘅喎。咩點嘅小圓姐姐，你冇信佢話啦，何永強，你有老婆㗎，你喺度亂噏廿四，你唔驚你老婆知道嘅咩嚇？你成萬人喺度啊，聽住你講喎，你有老婆㗎，你仲喺度同我即係仲要話同我發生關係喎。我而家唔理咁多，我而家唔理咁多，你就知道，我就知道你要同個閪仔結婚。咁你有老婆嘅喎，強，有老婆嘅，咁你佢要結婚係佢自由嚟喎，佢單身嘅喎。講句難聽啲啊，你反正我唔理啦。你而家當我係乜嘢先？我究竟我想問下你啊，陳正義。咩？我當你係乜嘢啊？我第日同你係普通即係僱傭關係咯，乜嘢？啱先咪講咗咯，朋友都算唔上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喺度亂噏廿四啊！你睇下成千人仲係喺床度翻工，仲係有條毛啊！你真搞唔搞笑嘅啫？成萬人啊！呢條友仔成萬幾人啊！你喺話你張床又話咩翻工又話有條毛啊！笑死人啦！萬一你老婆上嚟知道你咁樣講啊，真係啊！你老婆都唔要你咯。哦，依家你就講呢啲咁嘅道德說話係咪？咁你道唔道德啊？乜當初我搞你嗰時候，你唔係好享受咩？你咪想叫我大力啲嘅咩？吓？做咩咁猥瑣啊？強，得唔到嘅，永遠都在騷動係咪？你有家庭嘅，咁咪好嚟好去咯，強。我而家同我老婆已經分咗居啦，阿小姐姐。咁點解無啦啦分居啊？咩原因分居啊？你老婆知道咗咩？我老婆肯定知道啦。嗰時候啊，佢喺我呢個餐廳度翻工啊。咁我哋之前一直都係情侶關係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居然偷偷睇，佢偷偷地咧就加我老婆個微信啊，將我哋兩個人嘅相冚唪唥發晒俾我老婆。咁你阿姐姐啊，咁你自己又唔道德咯？你又發啲相俾佢老婆噶喎？係啊，我老婆嗰時候大肚臨登，都激到流咗產啊！咁點算啊？依家咪同我分居咯，一直同我分居咯。我就為咗佢咋。咁你為咗佢，咁你自己唔值咋？你自己懵丙啦！你明知自己有家庭嘅，個老婆大肚臨登嘅，你都死溝女，你怨得邊個啊？哥哥？佢亂噏廿四嘅啫，我根本就冇發過。係佢搞成我咁噶。咁你都要負責任噶，係佢搞成你咁樣，係咪？牛唔飲水唔撳得牛頭低嘅，係咪先啊？你自己見到有水你去飲，係咪先？你要飲西水，飲到你自己柒懵懵，個老婆大住肚，你仲去飲？你好渴咩？佢亂噏廿四咋，我邊有發過嗰啲相啊？根本就唔係我做㗎。你又係嘅，明知人哋個老婆大住個肚嘅，你發啲相過去做乜嘢啊？係咪想上位啊？邊有發啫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發㗎？你攞證據出嚟啊！話我發。嗱，你仲係睜住隻眼講大話嘅，人哋個男人都連埋上嚟㗎啦，唔通佢砌你生豬肉咩？佢中意砌我生豬肉，砌我生豬肉，咁我點知佢有咩心態啊？咁你講阿強，嗱呢個女仔啊，佢講到咁樣啦。嗱，阿張姐姐，依家咧就講到呢個情面啦，收我亦都收唔翻噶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啊，我知道我對老婆住啊。係啊。咁但係有乜點咧？但係佢而家背住我同第二個男人去結婚啊，偷偷地啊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紅姐姐？佢背住你去同佢結婚，咁你同佢之間咩關係啊？其實嚇，你又未離婚嘅係咪啊？離咗婚未啊？婚姻居咯。咁咪就係咯，你有婚姻關係嘅，佢係自由身嘅，佢要結婚就係結婚嘅，就即係嗰啲咁點講咧？講就講明自己係一隻懵丙啫，你係一隻懵丙啫。佢就係懵丙嚟嘅，佢啱先佢自己都話有家庭啊！你背住我同另一個，你話你居然講得出嘅，背住我同另外一個人訂婚啊，準備結婚啊！我同你係夫妻咩？我都唔係同你夫妻係咪？我點解對唔住你啫？我點解我都未結婚啊？我點解唔可以同人哋結婚咧？我都同你講，我中意嫁邊個嫁邊個啦，我單身噶嘛，呢個你都要管。唔係，我好想講到依家我都唔明白佢哋喺度有咩訴求，有咩喺度講咩，扯呢樣有咩用咧？咁你冇聽呢個故事啊嘛？十一維度。唔係，我有聽，我嘅意思。邊有聽啫？呢個故事。咁你呢個男嘅，咁你上嚟做乜鬼啫？你又唔可以同人結婚，人哋結婚關你咩事啫？我話俾你知啦，佢個嘴巴就闊，好似條河咁闊，咩都要管。你自己又未離婚，人哋又係單身嘅，人哋結婚，我都唔知個男嘅上嚟做乜鬼。唔甘心咯，做乜嘢啊？付出得多咯，頭家搞成咁樣咯，轉個威美十，佢要你結婚就結婚咯。呢個哥哥個心態咪咁樣咯，十一維度。呢個姣婆搞到我身敗名裂啊！家庭之碎，佢想走啊，走得咁容易啊？吓！我為咗佢啊，同我老婆離咗婚啊！又話咩？你又分居咪離婚？咁冇一句真嘅，佢兩個講嘢都唔知邊個真邊。